聖誕老人村睇唔到極光，我係唔會咁快死心㗎。去咗北邊嘅小鎮，入住夢幻玻璃屋。咁多間玻璃屋點揀？呢一間又係咪最好？擺埋陣，參加埋極光團，今次睇到啦啩！Hello， 大家好，我係沙朗。咁我哋依家咧就喺聖誕老人村啦。咁通常玩芬蘭咧，除咗睇聖誕老人之外啦，咁我仲有一樣嘢係要追極光啊。但係聖誕老人村嘅極光咧，真係好難睇到，因為始終呢度光害比較嚴重啦。咁所以我哋而家就出發去下一個小鎮啦。出發之前，我哋就係食早餐。咁琴晚嘅玻璃屋 package 咧，就包咗早晚餐㗎。咁呢一間咧就係酒店嘅餐廳。其實我哋琴晚都喺度食飯嘅，只不過太黑咧，影唔到佢咁靚嘅環境俾大家睇。因為天氣麻麻地，好似有少少雨。咁呢度嘅早餐咧係咁多行程當中數一數二好食噶，唔好睇好似雞蛋咁簡單啊！好多出邊咧淨係得烚蛋啦，佢竟然仲有煎蛋啊，仲有滷肉製嘅腸啦。呢啲係我哋琴日喺魚市場想食，但係又唔想買太大兜嘅嘢，呢度都可以試到。麵包嘅種類好多，而且賣相真係幾唔錯，味道幾好嘅。仲有芝士水果，早餐真係好少有咁嘅質素啊！個樣全部都好 OK， 都係我會食嘅嘢。琴晚嘅雲妹醬，我哋覺得芬蘭最好食嘅嘢食就係嗰啲梅啊！咁呢度都有好多唔同嘅梅醬啦，梅製作嘅甜品同埋梅汁。我哋發現咗一個好東西，令到我哋之後嗰幾日行程咧都覺得好暖啊，一啲都唔覺得凍。Frankie 發現原來呢隻咧係叫第二人參喎，都係啲好神奇、好有令你好有活力嘅植物，抗炎抗濕疹添喎，咁勁維他命之王。飲完呢杯嘢覺得好澀咯，好似檸檬茶嗰啲 friend 咯。我哋發現呢個係一個梅嘅世界嚟嘅，我覺得呢度啲藍莓汁咧係大家必飲，因為真係好純粹嗰種，好天然無添加嗰種感覺係勁好飲啊！我覺得呢一間啲膳食好唔錯，雲碌嘅腸腸好似有啲殘忍，琴日先餵完。heat 住煲咖啡。Round 2。Frankie 話我係勇者，我覺得應該唔係好難食啫，因為佢啲酸酸地，我覺得可以接受咯。酸酸地，哇咁樣聲一啲。呢間 resort 大家可以睇翻上一集咯，我覺得係成個旅程當中咧最高質嘅酒店嚟噶。拜拜，聖誕老人村好推介俾大家呢個。我哋好好奇究竟個巴士站喺邊呢？出到嚟因為有2個嘅，但係原來佢話前面呢個咁唔起眼嘅巴士站。我哋嚟聖誕老人村落車都係呢一個站嘅，咁其實佢一路再向北呢，就係一個極光小鎮噶啦。咁另外一個紅色嘅巴士站呢，就係通往 Rovaniemi 機場。同埋上一集我哋介紹我哋搭夜行列車到達嘅 Rovaniemi 嘅嗰個鐵路站啦。喺我哋等車嘅車站隔籬咧有間小木屋嘅，如果大家有時間可以去睇埋啊。琴日冇入到嚟，依家先發現原來咁多寶藏。哇！呢啲好多 decoration 可以帶翻去。原來馴鹿嘅角係會定期自然脫落噶，咁佢哋就會將呢啲鹿角咧製成唔同嘅工藝品啊。好多鹿製品啊！開酒瓶，鹿角嘅開酒瓶。呢啲 accessories 都好靚啊，我覺得。哇，好靚啊！呢個開瓶器，我覺得最值得買係呢啲開瓶器，佢又唔算太大個。佢仲有可以免費刻字嘅。千祈唔好錯過咁好將聖誕老人嘅鹿角收藏嘅機會啦！仲有車站後面嘅 information centre 咧，可以揾到我哋今朝食嘅呢啲好好食嘅雲莓醬啊！佢係 Lapland 呢邊嘅特產啦，全部都係野生採集噶，營養價值好高，好好食噶。咁一路講緊我哋搭車去極光小鎮，咁究竟係去邊度嘅呢？咁啊，芬蘭北部嘅 Lapland 範圍咧，其實就係芬蘭追光嘅最佳地點啊！
入邊嘅 Rovaniemi 同埋 Inari 都係非常之熱門嘅觀光點嚟㗎。咁越北當然越容易睇到北極光啦。Inari 入邊有幾個睇極光嘅熱點㗎，同樣都係光害比較少啦，有啲就近住湖邊。我就揀咗 Saariselkä 呢個小鎮啦，佢個地理位置幾好嘅，近住 Iivalu 機場，同埋都有啲 tour 咧去到 Inari 嗰邊追光嘅。咁 Saariselkä 呢邊係多咗啲新嘅玻璃屋，同埋一啲新型嘅酒店啦。咁另外佢南少少啦，其實仲有個位咧比較適合自駕遊嘅人士啦，就有玻璃屋嘅始祖嘅，同埋一啲變種版嘅玻璃屋啦，都幾多人揀嘅。咁 Saariselkä 最近嘅機場咧係 Iivalu，如果搭內陸機可以由 Helsinki 出發，搭4個鐘咧就到達啦。都會有人咧中意咁樣往南玩落去嘅。有啲規模大啲嘅玻璃屋咧係會有提供機場接駁巴士嘅。自由行嘅朋友一定要了解清楚嗰啲交通配套。之前我哋搭咗夜行列車去到聖誕老人村之後啦，再上其實都係搭翻3個半鐘嘅巴士嘅啫，會慳咗轉機啊同埋來回機場嘅時間嘅。我哋酒店嘅位置其實就喺 Saariselkä 村嘅邊邊，因為呢啲地方咧先會比較少光害。咁酒店咧都好好，有提供接駁車嘅。我哋由聖誕老人村出發嘅巴士，一日大概有2至3班啦。事前咧我都喺上集介紹過嘅呢個網站啦，買咗車飛嘅，show 翻個 e-ticket 就 OK 啦呢度。咁呢啲長途車咧一定有位俾大家擺行李嘅，放心。拜拜。如果今晚有極光就好啦。但係其實有冇極光咧都幾睇個天有冇雲嘅。我去唞下，我去落車買啲嘢食。後面有間嘢，我哋入去買下啲嘢飲，去下廁所咁。有間餐廳可以有啲嘢頂一頂肚。有冇啲口垃圾啊？哦，朱古力啊，朱古力。買粉紅色同埋買綠色嗰隻啊。綠色隔離，即係鹹金土糖嚟嘅。呢度啲特產嚟嘅。另外一隻有沙嘅呢隻。嗰啲就係極光屋啊！呢邊其實都有極光小屋，但係呢，因為你仲要拉住行李行一段路啦，咁呢度其實唔係咁方便啊。呢度依家都多咗唔少極光小屋噶啦，都就嚟到度架車唔係好多人。呢個就係巴士站啦，Holiday Club。一落車就有間 burger 店，呢度好多藍色嘅小屋噶，有冇睇到啊？拜拜。轉個彎咧，係有一啲係參加戶外活動嘅，咩 Safari 嗰啲戶外活動嘅地方。如果住喺 Holiday Club 唔係一啲大規模嘅酒店，佢未必有 tour 提供咧，就可以上呢個 Lapland Safaris 嘅網站，上面就可以揀地區啦，同埋揀春夏秋冬唔同季節啦，有唔同嘅 tour 可以參加噶。9月份就係秋天，就已經可以追光啦。如果想玩雪嘅話，就要11月中打後啦。雪地嘅馴鹿啦、電單車、husky、冰釣啊等等唔同活動都可以 join 嘅。咁有啲活動啊，可以支持到一啲偏遠啲嘅極光小屋啦，都會有個 pick up point 喺度嘅。其實啱啱我已經見到咧，佢酒店嗰架 shuttle bus 就係呢架，其實就係泊咗喺度啦。佢已經幫我哋拎啲行李啦。咁我 check in 嘅時候，就見到入口一大堆人。我諗住咧坐低飲杯嘢食見傾，慢慢等嗰班人消化咗，你先去 check in。呢度都係一個熱門嘅地方嚟嘅，同埋我覺得呢間酒店啲配套好好啊，有交通接駁啦，又有啲唔同嘅活動可以 join 啦。我今晚就參加咗佢哋個極光團嘅，咁喺湖邊嗰度有啲螢火咁樣嘅。咁希望今晚天氣好啲，有機會去睇到。Frankie 好似啲港女咁話要食蛋糕喎，我就嗌咗個湯暖一暖胃先。我感覺佢係用好多唔同種菇啦，整到好碎噶嘛，入口全部都係粒粒，好濃啊，好好飲啊。因為有啲全部都係我哋中意食嗰啲
雲妹啊，嗰啲聖火咁樣，我覺得呢個係一定要試嘅。我覺得啲妹類咧係完全唔會令你失望。好食。出面嗰啲就係我哋嗰個小屋啦，我估。咁我哋今次入住嘅酒店咧叫 Northern Lights Village。喺呢度咧，佢呢個壓力唔使俾錢。我哋琴日住嗰間要咯，嬲咗。咁其實佢係一個規模幾大嘅玻璃屋園區嚟㗎。喺嗰度，嗰啲冬天真係好靚啊！但係雪地都唔知點樣可以退啊！我記得好似話有啲純屋會幫手㗎喎。呢間咧，我覺得佢係有少少私隱度，佢唔係全玻璃頂嘅。全玻璃頂嗰隻咧，我知邊一間，嗰間嗰啲設施比較舊噶。其實間屋真係唔大，真好細啫喎，感覺到。Amazing！ 雖然冇琴日嗰間咧咁特別上下兩層，但係係一間好溫馨嘅小屋啊。Thank you。張床隔籬咧，呢個就係浴室。我覺得個浴室有啲臭，唔知點解。有朋友仔都有 DM 我話佢都有住呢一間嘅，但係佢就好似冇呢個廁所臭嘅問題。即係我哋開咗水喉一陣之後咧，就覺得啲臭味有啲減退咗嘅，有啲毛巾嘅咁樣。呢個幾貼心，又提供 hand and body lotion 啦，又凍又開暖氣咧，都幾容易乾痕噶。我自己個人小挑剔，我真係唔係好中意用雨淋啦。佢有嗰啲暖氣嗰啲嘅，出邊嗰啲冇嘅，你知唔知啊？不過我睇今日咧個天氣咧都係爭啲啊，未必睇到極光。但係作為一個好好休息嘅地方咧，我都覺得係相當唔錯嘅。有出邊係雪景，個真係好靚。咁我都知好多朋友仔一定會問啦，咁多極光小屋咁點揀呢？咁 Surrey Salcott 嘅範圍咧都唔細㗎。咁除咗我哋今日去嘅車站範圍啦，仲有一個遠啲嘅咧，嗰邊都有好多睇極光嘅玻璃屋同埋民宿。其實咧，大家傳統見到好靚啊，芬蘭即係全透明玻璃嗰隻咧，喺 Surrey Salcott 南邊，距離市中心比較遠嘅範圍度㗎。嗰度咧其實有分東村啦、西村嘅，同埋有幾種唔同嘅玻璃屋。有隻比較新、比較得意嘅就係木屋身再加透明玻璃圓頂嘅房間，容納人數多啲，適合家庭可以煮埋嘢食添。最經典嗰隻咧就全透明噶，不過嗰度有分新式同舊式嘅。舊式咧係冇浴室噶，佢有好齊備嘅交通啦，同埋浴室咧係唔會喺間屋仔入邊嘅。呢個都係我幾重點考慮嘅問題啦。咁有兩個度假村咧，個造型都好似噶。我哋住呢一間咧就雖在冇桑拿，但係配套嘅活動比較多，冇咁悶。因為我哋前一晚都住咗一間有桑拿嘅，我覺得唔使晚晚都用咯。咁近年咧都開咗唔少民宿同埋新酒店嘅，當中比較多人推介就一定係呢一間啦。主打非常之豪華嘅房間設計，同埋民宿服務都幾好噶，但係去程交通麻煩啲啦。我覺得比較適合中意自駕嘅情侶啦。近住 Holiday Club 車站嗰邊咧，仲有兩間新開嘅酒店。我覺得左邊呢間咧好啱度蜜月嘅人士，咁部分房型咧係有戶外按摩浴缸啦，同埋佢嗰度咧仲有埋 SPA 添，裝修豪華先進。咁當然價錢都唔平啦。如果下次有機會住咧，我一定住呢一間啦。咁另外啲小屋咧都係有浴室同埋冷暖氣不足嘅問題啦。總之都係成個配套唔係咁好啊。而呢一間咧係我比較過咁多間當中咧，最齊嗰一兩間嚟。咁呢度本身有近小鎮，又喺個森林附近，同埋佢價錢咧係 reasonable 嘅，所以成個環境嚟講，我覺得整體配套咧呢間我係俾5星嘅。咁我覺得有啲私隱度咧都係大家希望有嘅，好似例如 Frankie 呢啲咧，佢對於全個玻璃或者好大片玻璃嗰啲咧，佢係有少少不安嘅。對於大家考慮住邊一款嘅時候咧，可以諗多少少呢一方面咯。舒唔舒服啊？佢開咗嘅呢個係
即係甘草糖嚟嘅喎，鹹味嘅王老吉。你 download 咗隻 app 未啊？呢隻係咪講咗啦，睇下？得。佢同琴日嗰一樣咯。其實根本就係嗰條友研發咗之後賣俾好多間公司，再賣俾啲水魚，再氹啲水魚俾錢買嗰嘢入先。但係咁呢間唔使俾錢咯。所以你琴日做咗水魚。我唔想喎。智商稅。想睇極光啫。睇能啊！好心你啦，去到啲咁靚嘅地方又掛住玩電話。呢個陰天嘅樹立啊！你可唔可以感受下周圍嘅寧靜啊？一樣都係食 buffet。啱啱試咗呢度個餐廳啲嘢食啦，咁就覺得呢度啲嘢其實雖然選擇少啲，但係我覺得樣樣都係入到口嘅，同埋雖然冇琴日咁精緻，但係基本上都有啲亞洲食物啦，一啲意粉啊、菇類咁樣，呢啲魚啊，全部都唔會話腥啊難食嘅。但係價錢嚟講咧，哇都算係對得住佢呢度嘅住宿，同埋嘢食都係 OK 嘅。葡汁雞嗰啲 friend 啊，呢個終於食到一樣咧，係亞洲口味嘅東西。哇，好靚嘅甜品啊，好精緻啊！一啲水果，呢啲係咪無花果啲 friend？Kiwi 都係啲 cheese 之類啦。macaron 啊，朱古力。點啊，老婆出熱痱未啊？我而家準備去睇極光啊！就算睇唔到極光咧，我哋都會喺個湖嗰度咧，都要保暖咯。戶外運動，戶外嘅活動仲要2-3粒鐘咁就要出發啦。不如我哋好啊，出發。玻璃屋着咗燈都好靚，間屋度集合。我哋搭咗大半個鐘車之後咧，就到達湖邊。咁導遊就話，其實湖邊咧就容易俾風吹散啲雲啦，其實係比較容易睇到極光噶。螢火晚會呢個團係酒店提供啊，個價錢當然係唔平啦，每人90歐再加稅。跟住同行我哋仲有一對 couple 噶，咁我哋喺帳篷度啦，咁導遊會幫我哋煮一個梅汁。Berry juice? Yes. Oh, what kind of berry? It's dominantly lingonberries, and lingonberries we get from this area. So Oh, it's very nice. 哇！我哋又啱啱煮咗杯梅汁啊 ！Thank you， 已經打緊卡。 So which one's your stronger hand? Right? Okay. 劈柴都未試過 You can do it harder. ，harder。OK。 Much harder. It's quite hard to target the point as you Yeah, it is. I know. 哦，原來係咁樣嘅。 Now you just in the middle. Yeah. You want to try it a second？ very juicy. 咩都冇。呢日太口暈啦，可以睇到極光嘅機會好微啊！但係可以同當地人啊進行咁深入嘅交流啦，知道好多當地文化同埋生活嘅嘢啦，我都覺得係一個好有趣嘅交流嚟嘅。好開心啊！我覺得呢啲嘅 tour 係要自己親身嚟咯。咁我哋啱啱就去咗芬蘭第2大嘅湖，咁聽導遊講啦，其實嗰邊嘅天氣會變化得快啲啦，有好多時喺呢度睇唔到極光嘅，但係喺嗰度咧，突然間會被風吹散啲雲咧，就會睇到噶咯喎。但係今日咧，啲風都冇乜啦，所以搞到啲雲層係好厚遮住晒，睇唔到。咁其實我哋真係有啲黑仔咯，因為前嗰幾日咧係已經有極光噶啦，咁預期之後嗰幾日咧，其實都會睇到，只係咁啱我哋嚟到呢2日住晒玻璃屋，竟然睇唔到。所以今次4日3夜喺芬蘭，其實就算睇唔到都好啦，我哋仲有機會喺冰島睇到嘅。啱啱導遊都有提到啊，其實呢2年係最大機會睇到極光嘅，所以大家想睇極光嘅話咧，一定要把握呢1-2年咧，就去芬蘭啊、冰島啊。呢啲會比較靠近北極圈嘅地方啦，去睇。咁導遊都有講，其實冰島嗰邊個自然環境係更加靚啊，更加冇光害，其實更加大機會會睇到啊！希望我哋聽日嘅旅程係睇到啦。咁聽日咧，我哋就會搭內陸機，就先去赫爾辛基，係基駁機咁轉機咧，就去冰島嘅。今集就冇太多畫面俾大家睇到。啱啱個螢火團。極光喎，
誒，你冇裝過 app 啊？啱啱見到咧，佢話係有極光嘅警報，所以咧我就響起1級警報啦。OK， 睇下已經 set 好咗腳架，噔噔對住我哋個景啊！如果一有嘅話咧，就即刻攝影嚇；如果冇嘅話，咁啊聽朝繼續執翻起個腳架佢啦。佢仲有個咁樣嘅 mode 㗎，其實都睇得幾清楚個天有冇極光㗎。我哋前腳啱啱走，後腳佢又即刻喺嗰個位置啦。我諗如果啱啱喺我哋嗰個湖嗰度咧，其實應該係會睇到㗎。唉，真係可惜。呢個 angle 咧就係對住我哋嗰個天幕㗎啦。希望可以有機會影到。佢仲有個咁樣嘅 mode 㗎，其實都睇得幾清楚個天有冇極光㗎。老公，你琴晚有冇瞓下醒下？有睇唔到，你冇失望？冇乜，一切是最好的安排。如果睇極光嘅話咧，個地區都係重點，但係我諗有冇雲先係成個睇到極光嘅關鍵咯。咁冇辦法啦，我哋半夜係一路瞓下醒下，瞓下醒下咁。佢呢度好好，又可以望住個頂睇到有霧嘅。咁都係等唔到啦，可能要等冰島啦。但係唔緊要，我哋今日係會出發去冰島嘅，耶！好有 feel 啊呢度。成個挪威都咁樣。一樣同琴日一樣，都係食 buffet breakfast 啦，buffet dinner。但係我好唔中意呢度咧，夜晚都係供應啲冷嘅蔬菜啦，中意。覺得呢一度嘅三文魚咧比較腥咯，同埋有啲白肉魚咧真係好食嘅，大家可以不妨試多啲白肉魚。有相當多嘅 ham 同 cheese， 都係啲腸啊、肉丸啊、bacon 豆之類嘅。係麵包，多款娛樂揀喎，pancake。我哋今日冇得食晏晝噶啦，所以要食飽飽先出發。咁除咗啱啱介紹嘅網站啦，同埋我哋琴晚參加嘅極光團啦，其實呢間酒店咧都係有好多活動可以參加嘅，同啱啱 Lapland Safaris 嗰個係好相似啦。部分活動同聖誕老人村都幾重複，不過呢一度咧比較少其他嘅觀光設施啦。我都有好多活動可以集中喺呢一度玩啦。呢度仲有自己嘅純島牧場啊，但係呢日去咧就咁啱佢仲放養緊，未翻嚟。No reindeer 嘅 reindeer park 啊，呢個係桑拿室，咁佢入邊有個 pool 嘅，有個桑拿咁樣，大家可以體驗下浸完桑拿再跳落個泳池度。臨走先嚟出太陽，都真係勁啊！1個鐘之內連化妝、刷牙、洗面加 pack gift， 拜拜啦！今日應該係咁多日當中最好天嘅，可惜我哋要走啦。今集可能令到大家失望啦，又冇雪，又睇唔到極光，係咪？但係希望呢啲重要嘅資訊啦，可以俾到大家啦。同埋記得鍾意我哋嘅片嘅朋友，記得 comment、like、share 同 subscribe。另一樣我覺得咧，呢一度嘅配套好好咧，就係佢哋有架巴士直接係由村咧就已經出發去機場噶啦。咁睇完極光可以搭內陸機轉去其他嘅城市啦，就好似我哋咁咧就去冰島，咁到時再轉翻巴士去雷克雅未克，就可以再開始我哋新一段嘅旅程啦。半個鐘車程就到伊弗魯機場啦，咁入邊係一個非常之細嘅內陸機機場啦，但係入邊有2間手信店咧都幾好買，我都買咗幾多嘢嘅。啲好靚嘅 decoration 嚟嘅喎。呢個係芬蘭嘅經典設計品牌，芬蘭當地製作嘅樺木立體 DIY 擺設嚟㗎。雖然睇唔到極光啊，但係我都特登買咗呢個極光玻璃球，當係今次嘅留念。呢度一樣有得賣喎，但係佢種類冇咁多，同埋冇得限名。都有 Cloudberry 嘅果醬賣嘅。過咗安檢之後，另一間鋪頭啦，我覺得選擇係更加多、更加靚嘅。
好可愛啊，冇名噶，靚好多。不過呢個係貴啲噶喎，袋係用鹿皮製作嘅，好靚啊！好靚啊，個鹿皮個質感好好。呢都幾靚嘅，掛喺聖誕樹度。呢個木製品，呢度啲木製品都幾實用。總之呢度有就唔喺聖誕老人村度買啦，嬲咗啊！哦，試下先呢個，見到有鹿肉啊、黑椒鹽、加力啊，仲有呢個頸枕都幾好，同埋 Frankie 極力推介。咁食嘢方面呢，Evil 機場真係冇選擇㗎。咁啊，登機閘口附近就會有呢一間。忌廉賓嗰啲 friend，粒麵包咁有啲嘢飲，有好多朱古力買噶，同埋佢係啲細細 pack 嗰啲咧。呢個旅行食得最多就係熱狗啦，唔想食凍冰冰嘅三文治咧，熱狗就係唯一嘅選擇。之後我哋就出發去冰島，我哋仲有機會睇到極光嘅。下集講解2025年歐遊入境新措施。去到冰島雷克雅未克市內遊，參觀著名景點食好西。新手自駕遊有咩要注意呢？去到維克鎮附近瀑布放題睇埋熔岩 show。中意我嘅行程可以喺置頂留言或者下面資訊欄揾到我嘅商店連結，入邊可以下載我嘅行程表，入邊已經有晒交通同埋更加詳細嘅餐廳推介。行程指南50% 嘅收益咧會用作慈善嘅用途㗎。想支持我嘅創作，可以加入成為會員，除咗可以抽選手信福袋，我亦都可以喺 IG 回答你嘅問題嘅。成為富士會員可以喺社群當中提供嘅連結下載到所有行程表格，包時間班次、有用連結、餐廳介紹、使費預算、景點介紹等等詳細嘅資料。每一個行程時間同景點都會連接去城換案內同埋 Google Map，方便你隨時更改行程。